真係好耐冇同你打過波啊！哇，係喎，你打勁多咯。收皮啦，而家有個3分俾你睇。哇，犀利犀利！你有冇事啊嘛？點解佢哋會搶咗你個飯盒嘅？嗱，你個飯盒啊！你下次唔好出俾佢哋搶你個飯盒啦！搶完嘢嘅人都冇良心嘅，你下次直接搶翻佢哋翻嚟啦！咁不如我哋一人一半啦！唔使啦，我唔肚餓啊！唔好咁客氣啦，食啦食啦！咦？點解你手會咁嘅？我頭先啱啱幫你搶嗰個飯盒嗰陣時，整咗少少啫嘛。唔想就係自己留住啦，仲痛唔痛啊？唔痛啦，多謝你。喂，發咩吽哣啊你？喂，我問你啊，你覺得我哋咧會唔會因為成長而唔記得咗自己最初最單純嘅感情？我點知喎？我連下一秒發生咩事都唔知啦。總之，我同你兄弟情變咪得咯。講呢啲。咦？喂，差唔多夠鐘咯喎，行啦，翻屋企將定個靚頭去今晚 fashion night 啦。啱啊！喂，唔知你 Casa 啲女正唔正咧？唔知喎，但係我哋知道我妹嗰幾個 friend 都幾正嘅。圖咧屌你，冇圖你話你個妹嘅 friend 嚇，有 Terry Curve 啦。唔通真係冇嘢可以永恆不變？簡心月，你仲係咪好似以前咁啊？雖然講得啱，好多嘢都係未知數。有啲人同事，下一秒就可能會改變你嘅一生。日最後就係你卡塔 show 啦！今年喺 The Grand 度舉行，你哋仲等咩？快啲同朋友一齊嚟買飛啦！唔緊要，再嚟多啲啊！唔緊要。Morning。cut 啦。好得。幾位翻嚟？下次應該直接過嚟。係啊係啊，好，OK OK，你試下一次咁講，已經好。Morning。男仔講啊，子龍講下。Morning。我啱啱見到我隻眼發光喎添啊！ O 唔 OK 未啊 ？OK 未？快啲啦，講埋。唔緊要，再嚟多啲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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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